度除咗係俾佢哋一個可以發光發亮嘅平台啦，亦都可以幫佢哋好好咁建立自信嘅一個平台，係啦。等佢哋就算將來唔係喺度做都好，都唔使驚出邊嘅社會，或者唔使怕接觸唔同嘅人群咯。我叫阿欣啦，我係聰明茶座嘅副經理，喺聰明茶座大概做咗3年幾㗎啦。我叫嘉希啦，我應該係19年度啦，發現得返左邊嘅聽力，右邊就冇咗聽力啦。嘉希而家好叻㗎啦，其實佢好多個崗位都可以表現到㗎啦，教佢做 pizza 啊，教佢沖咖啡啊、檸檬茶啊，甚至乎叫咪啊。即係叫啲客嚟櫃台攞嘢啊嗰啲，佢都做得好好㗎啦。呢度係似係一家人啦，同埋佢哋會識得點樣去照顧我哋，去同我哋溝通，聽我哋去表達，去講我哋感受啊。我其實住西貢附近嘅，係啊。咁聽過好多次聰明茶座啦，有之前細個嘅時候都曾經屋企人帶過我嚟嘅。呢度做嘢好好㗎，係啊，經理啊、主任啊，同埋其他同事都會好用心咁教導我。試過我有一次係唔係好清楚啲茶點樣沖啊，咁佢哋會示範一次俾我睇啦。特別難忘嘅係我最初嚟嘅時候，我係唔知道原來呢度可以係好到係一班同事去聚餐咯。係啊，節日聚餐啊，或者有時會一齊出去活動啊，跟住有時會同事生日咧，每個同事生日都會切蛋糕慶祝。舊公司經歷疫情啦，之後生意大減之下啦，就裁員。咁但係我自己都停咗1年冇做嘢嘅。喺呢段時間喺度諗，如果再下一份工，想做一啲接觸一啲唔同嘅人同事啦。咁啱見到勞工處嘅招聘，有間叫聰明茶座嘅，就試下嚟見咯，跟住就申請到啦。因為以前對聾人嗰個印象啦，會覺得係咪好難溝通嘅咧？點不知突然之間有一段時間就係有個 YouTuber 介紹咗我哋之後，經歷咗一段好繁忙，係日日都好繁忙嘅日子。原來佢哋逼一逼得㗎喎，全部都超晒標咁滯㗎啦。呢個係其中一個叫曾經發生嘅誤解啦。就係因為佢全聾嘅其中一個同事係咁整完個 order 出嚟，佢就好堅持嗰個嘢唔可以出嘅，咁係咁指住張飛。原來上面有啲嘢我哋俾漏咗個客，就係呢度呢位咪就係佢哋留意到，反而我哋會忽略咗咯。以前做嘢，但係大家都係健聽啦，好多時都係講工作上嘅嘢多嘅。咁而家聾人同事好多時因為聽唔到。咁有陣時要我哋幫手嘅，有陣時連私事都要幫手嘅。佢哋好怕麻煩到人，所以就好乜都話得咁樣。但係原來自己蝕底咗係唔知嘅。我哋喺一間聾人餐廳嚟健聽裏面係真係好重要嘅橋梁咯。咁試過有個客見到個聾人嗰個表情好唔開心咁樣，就會誤會佢係咪發緊脾氣咧？係咪咁冇禮貌咁樣嘅？咁跟住我哋又係走出嚟解釋俾佢聽，原來佢係話嗰個嘢好鹹，係啦。咁因為其實普通人係唔明原來手語文化好多時除咗手語之外，會配合表情嘅。有陣時背住咧，你叫佢都未必聽得到嘅。咁呢個時候好多客就會就原來知道，再望一望周圍，原來呢度係一間聾人社企嚟嘅，咁就好明白事理嘅。大部分都呢度我諗唔止淨係發光發亮嘅。佢哋有啲可能就因為相對內斂少少，唔知道原來自己嘅能力可以有咁高嘅。但係當我哋俾咗信心佢之後啦，佢哋就會大膽啲向前行。